你嗰粒骨咧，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咧，因為天氣凍啦，保暖不足啦，又飲嗰啲凍嘢啦，又或者個身體個血氣唔夠咧，都係會硬化，同埋咧係會有你呢種咁嘅即係唔啱位嘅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一定要記住咧，嗰個保暖係要做足。第二咧，要將新鮮嘅血液流入去嗰個位。嗱，呢幾針先同你通一通，冤唔冤啊？有電，有電係嘛？啱啊，冇錯啦。我而家去嗰粒骨噶咯喎。Are you ready？咦，嗰粒骨係硬喎喂。哎呀，好啦。跟住啊。跟住。好啦，係好咗，但係咧，而家咧就要徹底啲。OK。哎呀，頂住。好。算啦，唔好玩咁多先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下一次係咪？好啦。